我睇精泰啊，我哋9個6，哇穿咗位喎。呢一隻個股我諗我都好有經驗啦。我係8月中之前買嘅，因為嗰陣時我見到佢有個合約簽咗，合約簽翻嚟400億，同佢市值一樣，咁好誇張。咁2個月度升咗超過1倍。咁啊，但係我都喺12蚊開始啦，喺度升咧就開始有啲減，大家穿咗底咧，我全部走晒。之後就因為太多人問啦，太多人關注，大戶資金走咗咧，掉翻晒轉啦。咁啊，你話喂唔係喎？點解人哋美股嗰啲可以升到爆機？你記住嗰個係美股，呢個係港股。港股無論個週期同埋個趨勢嘅一個長久度，同美股比係完全冇得比。係多人玩嘛，美股資金又多。冇錯，但係你唔好咁唔公平。嗱，我哋美股你話 peer 對 peer 啫，你話頭先883對翻 Nvidia， 唔好理個升幅先，個趨勢嘅時間嘅延續性咧係差唔多。所以調翻轉你用美股嗰啲咩 OKLO 啊，嗰啲比較細隻股票，其實都係差唔多。美股可能行個週期係5個月6個月，而港股2個月3個月咯。咁但係你見到逢係爆升啊，嗰輪係叫做當時得令啊，叫時代紅利又好啦嚇，嗰啲個股咧唔會好耐嘅。你諗下，你見下 OKLO 係咪9月份開始升到10月中都冇咗啦。所以你發覺逢係所有呢啲叫爆升嘅股票咧，同我哋平時去買外賣差唔多，係有賞味期限係特別短嘅。大價股嗰啲就可能有防腐劑啦嚇，可能即係防腐劑添加劑啦，佢嘅賞味期限會高好多。咁我哋必須要留意到呢個股票嘅特性。咁所以你話200嗰啲咧，去到呢個位咧，我覺得其實佢成個遊戲個音樂椅咧應該就完咗啦。咁所以我就暫時唔會留意住咯。